實 goggles 咧都有分唔同嘅 lens shape。Back to the studio， 同你講清楚究竟係咩。三種 lens shape 分別為 cylindrical、toric 同埋 spherical。OK， 首先我哋講下 cylindrical 嘅 goggles。呢一款就係 Outdoor Master 嘅 Falcon。Alright， 咁 cylindrical 最大嘅特點咧就係佢嘅 vertical 係 parallel 嘅，係冇 curve 嘅，係一個直線嚟嘅。OK， 咁 horizontal 咧就當然係有 curve 啦，又包起個頭啦。咁講下佢嘅 pros and cons 啦。pros 咧最大嘅特點咧就係平啊，因為佢嘅工藝相對簡單。咁所有各大嘅牌子啊、大品牌、小品牌、咩品牌都好，都一定會有 cylindrical 嘅 line。OK， 咁同埋呢個 look 咧比較 retro 嘅 look 啦。咁有啲人會覺得型。最大嘅問題咧，我塊面比較肥咧，所以戴起身咧就覺得。cons 係咩咧？佢嘅缺點係咩咧？我等後邊再講。好，咁我而家講下 spherical 嘅 lens shape。咁呢一副咧就係 Yang 嘅，屬於 Flight Decker。咁佢嘅特性咧就係 X 軸、Y 軸，即係 horizontal、vertical 咧都係有 curve 嘅。咁點解要咁樣 design 咧？波啊，係。咁我哋嘅眼珠咧都係有球狀嘅，所以咧咁樣 design 咧其實就係 fit 翻 match 翻我哋眼球嘅球形，冇折線嘅，冇 distortion 嘅，睇嘅嘢比較 natural 少少。咁呢種 spherical 咧，通常咧工藝嘅要求比較高啦，所以亦都比較貴啦。通常都係啲大品牌入邊比較 premium 啊，價格比較高檔嘅 product line。反過嚟講，我啱啱講 cylindrical 嘅 cons 個缺點係咩咧？就係因為佢平，佢唔係根據你嘅眼球有少少 round shape 咁樣，咁所以咧可能會有少少 distortion 啊。不過你問我嘅話咧，我戴呢幾個咧，包括 toric 嘅 distortion 會唔會好嚴重？你會唔會見到有好多嘢會變晒形啊？嚇，我覺得係好 minimum 嘅。其實變形咧，的確唔多。如果你仔細睇啲邊邊角角咧，可能會有少少，但會唔會好影響咧？我自己個人覺得咧，係的確係唔多嘅。但係亦都可以講啦 spherical 啦、toric 嘅 lens 咧，反射出嚟嘅 object 睇嘅嘢咧係比較 natural 啲啊。好，咁我哋講埋 toric， 佢嘅 vertical 咧就冇咁 curve 嘅，但係 horizontal 咧都係一樣咁樣包裹住成個頭。又再講下，我諗比較 obvious 嘅好處咧 ，spherical 或者係呢種 toric 嘅眼鏡，因為佢哋個 shape， 佢哋嘅 round shape 咧包裹性係比較強咧。嗱 horizontal 嚟講咧，個 field of view 咧睇嘅嘢個視覺咧，可能差別唔係好大嘅，但係 vertical 上下嘅話咧，咁呢一種 toric 或者 spherical 咧睇嘅嘢咧，係會比呢種 cylindrical 嘅係要多啲嘅。呢個尤其是喺款Smith 嘅 4D Mac 咧，佢有一個叫 Bird View 嘅系統咧。其實你見到下邊有一個好 curve 嘅lens shape 嘅設計，就係令到你可以望到下邊嘅嘢。但係個 trade off 咧就會有啲 distortion。咁呢個咧就係唔同 lens shape 嘅特性啦。另外一樣嘢好重要咧就係佢哋嘅鏡片 technology。個 market 上面有好多唔同嘅鏡片啦。最出名咧肯定係 Oakley 嘅 Prism。然後第二個咧我都比較用得多啦 ，Smith 嘅 ComaPop。今次咧我都有做評測咧，就係呢個 Outdoor Master 咧比較出名嘅就係用咗第三方嘅技術啦 ，Zeiss。我哋翻去日本講俾你聽，唔同鏡片咧佢哋都有自己嘅特性嘅喎。OK，back to Japan。Oakley 咧俾我感覺咧就係，當你戴咗塊鏡之後咧，所有嘢咧就好似你 Photoshop 入邊咧，將飽和度咧拉到最滿咁樣。咁有啲人咧未必中意嘅，但係個好處咧就係你可以睇到雪入邊咧好多嘅 details， 佢嘅 clarity 都好清晰啊，絕對冇問題。咁所以 Oakley 咧喺 vision 上面咧，我會話非常高分。Well， 我嘅 Smith 係我嘅 go-to goggles， 我幾乎每一次就戴我個 Smith。佢嘅 field of view 咧係呢三副鏡之中最好嘅。咁佢老實講，如果講 clarity， 如果講 contrast 嘅話咧 ，Oakley 係好少少嘅。Oakley 睇嘅嘢，佢嘅對比度啊，然後個飽和度咧係會高啲嘅。但係另外一邊講咧，我會覺得 Smith 咧更加 natural， 佢嘅 colour 更加 natural。兩邊都好嘅。咁視乎你點睇啦，但係我比較中意我嘅 Smith。其實咧，佢仲有個 low light 鏡片送咗俾我嘅，咁個 low light 咧表現更加好。好啦，跟住我哋講下 Outdoor Master。Shout out to Outdoor Master， 記住呢副
goggles 俾我去做一個 review。佢睇嘅顏色啊 ，surprisingly， 我覺得個 clarity 幾好嘅。然後佢會比 Smith 甚至個飽和度咧仲要高少少，唔錯嘅。由佢嘅 contrast 咧都幾大嘅 surprisingly。咁我哋翻香港就講下佢嘅通風系統、舒適性仲有其他嘅評分標準。Back to the studio。嗱，另外一樣嘢，亦都係你揀鏡片或者揀 goggles、揀 lens 嘅時候，好重要一個 factor 叫 VLT（Visible Light Transmission） 透光度。基本上就係越高嘅話咧，透光度越高。嗱，然後各大嘅品牌，以我所知 Arnold、Smith 咧都係會送一副 low light 嘅，有 transmission 咧都係有80% 以上。由你揀一副大概係中間嘅。因為喺日本咧遇到 Bluebird 嘅機會咧。Honestly 唔係太高，特別如果你去北海道嘅話，你幾乎好難見到有太陽。嗱，而家我哋講一講嗱佢哋嘅 frame 嘅設計咧，舒適性呢一樣嘢先係最重要。嗱，首先大家都見到咧，佢哋有3層海綿啦。其實呢啲海綿咧唔係啲咩貴嘢，所以我覺得呢啲3層海綿唔同軟硬度嘅海綿咧，基本嘢嚟嘅，我覺得基本嘢嚟嘅。啲唔同嘅公司佢哋設計呢個出風位咧。用嘅材料係唔一樣，譬如 Smith 咧，大家可以見到幾軟下嘅，有啲 fix 嘅有啲 fix 喺度嘅，唔係完全靠佢海綿嘅。嗱，如果 fix 咧10分滿分，好似板啊鞋咁樣咧，我覺得 Smith 咧有啲似3到4咁樣。有另外一個我哋睇下 Oakley。大家見到咧 Oakley 咧，佢會稍比 Smith 咧要硬少少但係都有 fix 嘅。如果 Smith 咧係3到4咧。Oakley 咧可能就係4到5、5到6咁樣。嗱，大家睇下 Audemars， 哇！呢個 frame 咧係超級 rigid、超級硬。如果 Smith 咧係3到4 ，Oakley 係5到6咧，咁 Audemars 可能係100基本喐唔到。好啦，嗱呢種設計咧就冇話好同唔好，但係我可以用。或者 scientific 少少嘅 reason 同大家講下，有啲咩好唔同唔好咧？有啲咩 trade off？譬如 Smith 呢隻咧，軟咧有咩好處咧？就係你個貼面程度咧，唔係完全靠入邊嘅海綿去做一個 flexibility。佢入邊嘅 frame 咧都會令到你更加容易去貼面個舒適感咧會相對比較好。唔好處咧就係你如果戴住嘅話咧，因為如果佢有少少變形嘅話咧。你換鏡咧，相對嚟講咧就冇咁容易啦。如果你戴住嘅話，可能都要除低落嚟去換鏡。呢個就係 trade off。第二咧就係個感覺可能冇咁硬淨冇咁粗用啊。如果撞幾次咧，我唔知入邊個 frame 咧，入邊個 venting 咧會唔會有受損咁呢個係 trade off 啦。咁另外一個極端就係 Audemars， 超級硬，大家見到超級硬，好堅固咁唔好處，我第一個就係諗到你非常依賴佢嘅海綿去俾一個舒適度。如果你個 goggles 同你嘅面型咧唔係好啱咧，咁就有可能會有啲 pressure point 可能有啲 pressure point 可能未必咁舒適。呢個可能就係一個 trade off。咁Oakley 嘅玩法就係比較 balance 啲嘅中間啦，唔係太軟唔係太硬咁樣。So 大家一定要試下啦，上之前特別係 Audemars 呢種啦，咁我見廣用都有好多呢啲鋪頭啦 Audemars 咁可以自己試下嘅，睇下啱唔啱你塊面。如果唔啱嘅話咧，就的確高啲風險可能會有 pressure point 壓住你個 cheek。所以舒適性咧因人而異大家盡量都試下唔同嘅 brand， 好似你試下咁樣最好嘅 shape 咧，大家要知道就係下邊咧最好唔好有空隙唔好有空隙。又唔好太緊基本上啱啱好咧，貼住你個鼻啦，貼住你個面咁樣。The last but not least 同你個頭盔嘅配合程度，大家要知道咧，戴副眼鏡一定唔可以呢個出邊嘅出風位咧，唔好俾你個頭盔擋住咗最好係有少少罅喺度，有個空隙俾佢有一個出風位喺度。唔係就會好影響你嘅通風系統。咁所以下一 part 我哋就講我哋嘅通風系統啦。首先我講下起霧最討厭、最令人討厭 annoying 嘅一 part 咧就係起霧起霧嘅原理係咩咧？就係你個鏡面太凍，然後有啲熱空氣，可能你嘅呼吸啦，或者汗啦，總之熱嘅濕氣遇到凍嘅鏡面，然後就會起霧啦，就係咁簡單。所以點樣去解決佢咧？
一嚟就係要靠通風啦，第二咧就係你鏡入邊咧有一啲防霧氣嘅 chemicals 啦，阻止佢有水分嘅凝結喺上邊啦。第三咧就係大部分都有噶啦，就係而家嘅鏡面咧就有啲似你飛機上面嘅窗一樣咧，係有雙重鏡面嘅。嗱，呢三種方法去阻止呢個霧氣嘅形成。嗱，Smith 大家睇到啦，嗱佢鏡下邊咧，嗱其他鏡咧下邊咧都係有通風，嗱都有個窿仔嘅，嗱包括 Audemaster 更加大、超級大嘅通風窿。Smith 咧係冇。Smith 完全係靠海綿佢嘅密度去通少少風喺下邊。佢唯一嘅通風窿咧就係上高啦，大家見到非常大嘅通風窿喺度。Audemaster 就係另外一個極端啦。嗱下邊你個鏡下邊同埋鏡上邊咧都有超級大嘅通風窿。Alright，由前面都提過啦，超級 rigid 好硬嘅。嗱咁 Oakley 咧就係兩者嘅之間啦，佢下邊有通風窿嘅，但係比較細啲，上邊都有通風窿嘅，係啦。咁我講下 Audemaster 呢種超大通風窿嘅好處同壞處。嗱，好處就係如果萬一當你真係個鏡入邊咧有霧氣嘅時候咧，因為佢通風窿夠大咧，咁我好易可以散走啲風將啲熱氣散走。如果當你畫嘅時候咁佢除走霧氣嘅效率肯定會比較高。咁唔好處係咩咧？當你落大雪嘅時候，或者當你有濕雪嘅時候，或者當你撲嘅時候，咁有更大嘅機會咧，有啲雪咧可能就走咗入去你鏡入邊啦。另外，通常有霧氣最大嘅敵人係咩咧？就係你 cover 咗你個口 ，cover 咗或者你個鼻係 cover 咗你嘅面罩，然後你熱氣。大家知道熱氣係往上升，所以佢行嘅流程就係向上。咁下邊有呢個大窿咧，就有可能會導致更容易有熱氣咧就升咗你個鏡入邊形成霧氣。咁你就需要去畫快啲，然後驅散呢個霧氣咁樣。最好嘅根治方法就係你唔好 cover 你個鼻同埋你個口咁樣。咁 Smith 就好似啱啱 Audemaster 嘅相反。如果你有霧氣嘅話咧，佢去除霧氣嘅效率咧就可能會比較低，但係亦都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唔希望有熱氣喺下邊升到上嚟。嗱 coating 嚟講咧，我比較膚淺啲，通常我覺得越貴越好。嗱，大品牌係比較好。我基本上咧，我係唔會 cover 我嘅口同埋我嘅鼻嘅滑雪嘅時候如果真係要 cover 咧，一定唔會 cover 我個鼻。OK。盡量避免啲熱氣濕嘅水分可以上到去個鏡上邊，同埋一定唔可以將你個鏡咧擺喺你個額頭嗰度。你知你個額頭其實係好暖好熱嘅，咁就一定會有 guarantee 會有起霧嘅情況出現。嗱，大家記住，如果真係有火有起霧喺個鏡入邊起霧，千祈唔好用手抹，千祈唔好用任何嘢去抹最多咧，你可以攞啲眼鏡布掂一掂咁樣。嗱，你抹咧就傷咗啲 coating 咧抹咗又冇噶啦。咁你副 lens 基本上就 GG 噶啦。你就算再補翻咧都唔係原廠嘅 coating。呢度千祈唔好抹。OK，我哋去到最後一 part 換鏡。easy 喂，嗱 Audemaster 呢種咧就係真係好方便嘅。大家見到係一個磁力magnetic 嘅換鏡方式Smith 其實好方便嘅。嗱，佢加咗一個 lock 喺度打開你個 lock 然後係啦，都有 magnetic 嘅，但係咧佢就加咗一個 lock，都 OK 方便嘅Smith 同埋 Audemaster 咧都方便嘅。Oakley pain in the ass， 真係好難拆。佢冇 magnetic 咧，就係用一啲好傳統嘅方式。佢除咗兩條拉，我記得係貴嘅兩條拉係有得用 magnetic 之外，其他都唔知要叫我費事請眼鏡副鏡。最大嘅問題係仲送得一副鏡係冇 low light 鏡片，呢個後邊會再提筆。
佢哋係換鏡十分之唔方便。咁啊，大部分咧換鏡咧，可能都係呢兩種系統啊。我自己咧，嗰陣時我中意 Smith 呢種有得 lock 住嚇，可能需要花多10秒鐘時間啊，有個扣 lock 一 lock 咁樣，感覺會 secure 啲。Audiomaster obviously 肯定嘅比較方便啲，但係咧，我覺得好似有少少唔 secure 咁樣，咁我會有少少驚啦。我未試過，因為我就係帶過佢嗰陣時半日嘅時間。但係我驚如果撲嘅話，會唔會有可能咧個鏡片會甩出嚟？我就唔知道啦嚇，就完全係靠 magnetic 去 secure attach 佢個鏡面佢個 lens 喺上面。So 我會 prefer Smith 呢一種方法。收咗塊鏡咧，我循例都要講下對呢副 Audiomaster Falcon 嘅感覺。嗱，講咗佢好嘢先啦，前面都講過啦，佢嘅 Zeiss 嘅鏡片咧真係唔錯嘅，而且有少少嗰種 Oakley signature 嗰種大 contrast 大飽和度嗰個感覺。第二個好處咧，我前面亦都顯示過啦，佢嘅換鏡系統十分方便嚇。嗱，咁講下冇咁好啦。嗱，第一個咧，我覺得係未必關呢個 policy， 我反而覺得係呢個 marketing 嘅問題。嗱，第一個我上佢嘅官網睇出佢個價位咧係$120美金。我當時睇咗我係有少少 surprise 嘅，講真。當然$120美金最大嘅問題係佢個主鏡片係 Zeiss， 但係副鏡片咧就係自帶嘅鏡片嚟嘅。我 honestly 我大部分時間喺日本滑雪嘅時候，我都係用 low light 嘅鏡片，因為大部分時間都係落大雪嘅。有$120美金呢個價位就唔上唔落，我又唔可以話你個性價比超級好。但我哋橫向對比下，我哋睇下 Smith 同樣係 Cylindrical 嘅打折嘅，只不過需要$77美金 Chroma Pop， 所以呢一副$130美金得一副 size 就有少少 honestly sorry to say 咧，有少少雞肋。但係如果兩副都係 size 咧，如果係兩副都係 size 嘅話，就係去到$180美金。然後我前面 show 過嘅，我帶過嘅 Flight Tracker 打折嘅話$130美金。Flight Deck Spherical 嘅鏡片$160美金，如果打折嘅話。然後我嘅 Go To Goggles 4D Max 係屬於 Smith 最 premium 嘅一個副雪鏡。Off Season 打折$200美金，180嘅 Cylindrical 嘅雪鏡，基本上係成個 market 最貴嘅雪鏡之一啦。我點解唔會加$20去買 4D Max？ 呢個問題就在於，亦都係我都唔想咁講，但係呢個核心嘅問題在於，你需要靠 size 去俾你一個 differentiator， 但係 size 就好似 Gore-Tex 咁樣，只要你有錢，你就可以同佢 work with， 你就可以同佢做 partnership。而 size 亦都係唔止同 Audiomaster， 亦都有同其他 brand 或者 etc。咁你好難有自己嘅 branding， 有自己嘅 identity。所以如果你冇自己嘅 technology， 你冇自己嘅核心技術，你好難去搶呢一塊中高檔嘅雪鏡市場。個問題在於呢個 market 太多選擇，然後Off season 又經常打折 ，this market is tough。唔係話呢塊鏡差，係呢個定位就有少少尷尬，唔上唔落。如果佢打折嘅話咧，憑住佢 Zeiss 嘅鏡片啦，同埋佢嘅換鏡系統啦，如果啱你面型嘅話咧，我都覺得可以入手嘅。不過 honestly Audiomaster 都唔靠呢啲賺錢啊，好似我上次去融創唔記得帶手套，喂。買咗呢對 Audiomaster 手套又，喂幾好用喎，平靚正嚇，100幾蚊咁樣。然後成個融創嘅租版都係 Audiomaster，然後我又買咗幾個 Audiomaster 面罩，喂真係 OK 嘅。但係行高檔咧 ，just being honest。咁啊，長話短説嗱，我就喺 Discord 開咗一個 group。大家如果唔知道 Discord 唔緊要，嗱 download 咗呢個 QR code 入咗去識新朋友。因為咧就喺上個禮拜咧，我去融創啦，見到有啲人同我打招呼啦，然後 comment 咧都有啲朋友同我講，希望可以一齊滑雪。呢個亦都係我想做 YouTube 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識更多嘅朋友啦，大家可以交流下技術啦，大家交流下 gear 啦，大家一齊分享下滑雪嘅樂趣啦。希望喺個 Discord 嗰度有一個 community， 然後大家多啲 interact。咁呢個 Discord group 咧，我會一直推。希望有翻少少人數，但係個人數唔好太多。OK，see you next time。